係咧，真係有啲心理關口嘅。佢係一粒紫薯波嘅時候，佢好似一粒泥膠咁，我都唔會覺得食得落，或者包子茶。今日就同大家嚟到銅鑼灣 KFC， 佢哋有同 Evangelion 即係《新世紀福音戰士》嘅一個聯乘活動紫薯來襲。我見到係香 fans 都冇啊，我乜都擺上身嘅。係啲立牌啊，同埋影相嘅話咧，上面會好啲。佢送角色牌喎，咁我買呢個咯。哦，佢自動入晒啲嘢咯。有咩？佢冇特別講話可以轉橙汁，但係我哋自己轉啦。呢個係味蓮，但係哇，我完全唔知咩嚟。係咪可以加立牌嗰啲咁嘅嘢啊？唔識講喎。我有啲係，我睇下邊有冇得錄先。咦？呢度加電杯我都係唔使特別啦，我哋就加個立牌啦。好，就咁啊！而家係1:05，即管要睇下等幾耐先。趁等緊嘅時候，我哋兜個圈啦，咁啊，明日香立牌啦，係真係就咁擺喺樓梯嗰度㗎咋，所以係可以隨便影。呢個就係佢哋 Instagram 見到嘅定親字同埋嗰個 corner 咯，吹雞 corner 啊，都幾 crispy 啊！可唔可以變咗立牌兜個圈先？玻璃嗰度係有黐網貼，係咪記唔得？有喎，仲有喎，原來仲有一個喺度，有啦！真希波係角落頭啊！好尷尬啊！我覺得可能得一個人嚟，冇人同我一齊恰。滴水喎，難道是這個嗎？啊，有啦！漏啦！唔該你。有單角色㗎。係，唔該晒。開始好多人啦！都唔係等咗好耐啫喎，等咗3個字到啫喎。試，要坐真希波前面咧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嘿嘿嘿嘿，係會背光㗎，好大燈添。佢咁大個攬咗一個薯頭食，跟住有紫薯波啦。呢個應該係角色小卡聯名嘅角色嚟㗎啦。比想象中大塊喎。雖然我頭先喺樓下睇係好細塊，因為佢一塊過咁醒嘅，我就諗住甩下佢係邊一個添，咁醒嘅。揾個電筒照得唔得啊？係照唔到㗎，係咩都照唔到㗎。好 ，Hello， 第一次見真人添，你好。喂，我想問，你去邊度揾？我都想有人請我嚟食啊！抹手先。我覺得咧，每次嚟咧都一定係要食咗脆身嘅嘢先食個葡撻啦。こちらです。開心嘅喎，佢溶嘅喎，咁棉花糖我有啲嘅。係咩都未食到啊，仲係食緊佢呢個好脆嘅皮。因為棉花糖啲味好長，我就咬一啖先。份 breakdown 就係有棉花糖啦、葡撻，但係佢葡撻入邊有紫薯，所以佢而家係一次過滿足你3個願望咁。佢食到最尾得翻紫薯味。我好想個餐你都想先啊！佢呢個 size 好似嗰啲泥膠咁。咩嚟㗎呢個？要計到足料嘅 LCL 汁啦。我喺度品咧，咪就係橙汁嘅味咯。都鮮肉啦。呢個包裝紙咧，我覺得有誠意嘅，你睇下。我冇想面對呢個紫色嘅包。OK，let's open it。何これ？唔係香嘅，因為始終係炸雞啦。我好想食啲近體包，即係呢個角度睇咧，好似有初號機想咬落嚟到咁咯。OK，好
嚟啦！唔敢食。個菜係 OK。咁鋪真係內雜，佢已經跌過幾次嘅呢支嘢，你下次買個咗俾佢。係咧，真係有啲心理關口嘅，真係咧。我唔知啊，我覺得佢係一粒紫薯波嘅時候，佢好似粒泥膠咁都好啊，我都唔會覺得食得落，或者個包子茶。今次一定得。你飲過嘅。始終係 KFC，你買飯啊，佢有 pickles 啊，唔知佢就 pickles 先，不過算啦，冇所謂。果然係 Eva，視覺上係超衝擊。真係要走酸瓜，唔得，真係要走酸瓜。唔得，酸瓜真係唔得。夏天果然都係飲汽水，買相真係爭少少一個紫薯波，但係 OK 嘅，未去到。呢張紙我唔會 keep 㗎，唔好咁變態啊 OK，唔係所有嘢印個封俾我就 keep 㗎。啊，我覺得可以開咗呢個先，係咪而家新加㗎？本產品具有一定程度之隨機性，建議消費者理性消費。但其實佢呢個袋都 keep 得嘅喎，我覺得冇帶鉸剪添，今日小心啲開咯。不如我甩下佢啦，我覺得我甩得中明日香嘅。得喎！得！呀！我嘅要醫酸盤。我已經見到咩色啦？你係已經反光見到咩色啊？唔使開落去啦，我抽中咗啦。好懂啦，知定了哦，我以為明日香添。哦，唔係紅色就係明日香㗎啦咩？啊？真動一嗲？你問下隔離要唔要換先啊？得，今日得。我見到張卡啦。我下次一定要帶鉸剪。基本上次次去 Eva 抽嘅嘢，我都抽卡窩。但我明明推明日香噶嘛，太暗睇唔到。C 會唔會啊？係唔係咁邪啊？六合彩又唔見。等一間可唔可以衝過去聲拜嗰度問下佢可唔可以？我聽到佢抽到明日香立牌，你要唔要坐過嚟？我走㗎啦，係。睇唔到透明玻璃杯更好。我梗係嚟搞震㗎啦。你係咪抽到明日香嘅立牌咧？冇錯。你有冇話想抽邊個㗎本身？拜，冇嘢啦。俾你咯，其實我都。Tony，真係㗎？會唔會其實兩張明日？我就會好嬲。打！你個衰仔。好嘢，多謝，我拍戲啦，耶！我哋呢叫有食有拎，多謝，我拍戲啦，拜拜。廿年人有多大膽？諗唔到，下次再諗埋下玩具。So happy！ 2號機用短刀啊，覺得短刀型，你唔覺得好似以前玩 CS 咁樣咧，揸刀仔好型咩？我玩呢啲。